喺呢個地方造就咗我嘅。我唔可以睇到呢個地方沉淪嘅。我偷渡嚟香港攞住1蚊到今日，所有呢啲都係地方俾我嘅。Not like he's trying to cause trouble. He's trying to shake things up to make things better. And 我覺得黎智英係佢行得好前到一個地步，就係有陣時做啲嘢咧，係當時嘅一班人係唔明白嘅。黎智英嘅故事要從一粒朱古力講起。1947年，佢喺廣州出世，經歷過大躍進，後嚟爸爸走咗去香港，媽媽因為批鬥被送到去勞改場。佢自細養住頭家，幫手照顧姐姐同埋妹妹，經常捱餓嘅佢，一次喺火車站打工，食完一粒香港旅客送嘅朱古力，從此就對香港深深向往。12歲就帶住1蚊港幣偷渡去到香港做黑工，雖然辛苦，但係就感受到自由。我打親工，老細都我唔啱，永遠窒住我，我又永遠窒住個老細，咁就變咗咧好，即係好。咁我諗下，我唔打得工啦，不如呢件小平你好嘅 T 恤，可以話係黎智英人生嘅轉捩點。偷渡嚟到香港之後就去咗整衫，越做越好，仲成立埋佐丹奴。1989年6·4事件，捐咗20萬件民運 T 恤俾香港人遊行嗰陣可以着，而支持學生運動，係少有嘅生意人咁高調撐民主運動。佢話過自己俾班年輕人感動，繼續賺錢已經冇乜嘢意義，但係如果入咗媒體業，資訊帶嚟選擇，選擇就係自由。所以1990年佢開辦壹週刊。每日1蘋果，冇人呃到我。壹週刊嘅成功令佢喺47歲嗰時搞埋《蘋果日報》，全彩印刷，大膽標題，狗仔隊文化等，令人對蘋果又愛又恨。點解佢可以喺咁短時間裏面令成個行業都震動啦？連明報嗰啲似乎有唔同讀者群嘅報章啦，都因為蘋果嘅出現而要去調整啊，或者去競爭咁樣。咁佢一定有佢過人之處。佢覺得黎智英係一個好中意擁抱新事物嘅人。好早之前，佢已經話 Mobile is the future。只去做呢個 digital 嘅數碼嘅 transformation， 即係要決心去做㗎啦。大家都摸不着頭腦要做啲咩㗎？不過手提電話網站係其中一個我哋要發展嘅部分。咁你睇返而家啦，人人都機不離手，佢諗嘢唔知快啊，亦都超前好多嘅。老闆，我哋想訪問你喎。好啊，得，好尖鋭嘅喎。得，唔怕，講啊。其實你係咪好憎李嘉誠㗎？唔係，我最憎戚魔。嗰時為咗發展互聯網市場，蘋果仲已經開始嘗試做網上直播。我覺得黎智英係佢行得好前到一個地步，就係有陣時做啲嘢咧，係當時嘅一班人係唔明白嘅。用20年前嘅科技，就喺我哋嘅網站去直播，然之後仲要俾觀眾去做即時嘅問答。但係佢做完之後，佢有個好直覺嘅感覺，就係呢個係個未來嚟㗎啦，去啦！不問價追，不問成本，你同我做呢件事啦。咁之後其實李世民從學生時代就好佩服黎智英。04年佢喺香港搞智庫，點知最終俾黎智英拉咗入零接觸過嘅傳媒行業。仲成為埋師徒。你喺香港呢個地方搞智庫咧就冇前途嘅，你不如入嚟蘋果日報幫我做嘢啦。喺李世民眼中，黎智英從來都唔怕失敗，但係最怕係失敗後完全冇得着。向往民主自由嘅黎智英，見證台灣變天。令佢深深向往
於是去台灣生活咗一排，仲將一週刊同埋蘋果帶到台灣，再成立台灣一電視。佢覺得傳媒一定要喺民主嘅地方先可以生存，但係佢發現台灣同佢想象中好唔同。咁台灣一電視其實係一個都幾沉重嘅一個教訓嚟嘅。而家諗翻轉頭，即係我哋以為台灣就一定係同中國大陸係有個好強嘅防火牆啦，諗係咁諗啦。咁而當時其實就馬英九政府啦，我哋做好多嘢其實係好多掣肘，佢係做到好灰心嘅。如果你話你面對打壓你就失望啊，其實呢個人之常情嚟嘅。但係點解喺香港佢冇放棄咧？其實我諗真係佢對香港嗰份感恩咯。黎智英從來都冇放棄爭取民主嘅機會。2014年雨傘運動，佢無懼漫天飛舞嘅催淚彈走上街頭。前民主黨嘅單仲偕當時就同佢一齊。李柱銘同埋黎智英咧就同我講：喂，要同啲市民講和平喎，要咁。嗰啲警察於是放催淚彈。咁我催淚彈最近嗰個咧就喺我唔知10尺以外爆，即係我啦託咪俾李柱銘同埋黎智英講，肥佬係好勇敢。臨咗冇嘢，又咗幾度，即係個商人，我唔 expect 佢同我哋咁前線、咁戰鬥咁咯嚇。79日佔領運動結束後，黎智英主動企出嚟接受拘捕，雖然最終未被起訴。但係為咗保護公司，避免因為個人政治參與而受到打壓，佢辭咗所有公司職務，包括一度做過嘅蘋果社長。到2019年，一場運動改變咗蘋果，亦都改變咗黎智英。就算當時嘅送中法好，都係想奪取我哋呢啲自由，所以我哋受到個自由受到要挾，我哋每個人都上嚟奮起而鬥爭。為咗爭取國際支持，佢去埋美國，又有發起一人一信行動等，但亦同時為佢被國安法拘捕埋下伏筆。後嚟黎智英接連被警方就唔同嘅案件拘捕同埋起訴，到中國強行對香港頒布國安法，社會瀰漫恐懼，但係黎智英仍然堅決留喺香港。You know, if I leave, not only I disgrace myself, I discredit Apple Daily, and also undermine the solidarity of the democratic movement. It's something I have to take responsibility. 佢其實係已經好深入地去問呢啲曾經入過去出翻嚟嘅，究竟喺入邊嘅生活係點？佢其實做晒 research 㗎啦，其實一個好搞笑嘅人嚟。佢真係問：喂，咁你喺入邊咧食啲咩嘢啊？究竟即係每日作息係點啊？佢真係問晒呢啲咁嘅嘢㗎咯，係啊。黎智英決意留低，李世民就翻美國。臨走前，佢同黎智英去咗天香樓聚餐，冇諗到呢一次暫別已經5年咁耐。而家嘅人士聽住，而家警方執行法庭搜查令，麻煩你哋而家暫停手頭上嘅工作。會唔會擔心啊？今日嘅行動冇得擔心㗎，煮到嚟咪食咯。呢場大搜捕令到香港人都好震撼，黎智英亦都成為港區國安法勾結外國勢力罪下被告第一人。黎智英是反中亂港事件的主要策劃者和參與者，是反華勢力的代理人和馬前卒。2018年起擔任壹傳媒董事嘅祈福德都冇諗過，當初佢認識嗰位咁冇架子嘅創業家，如今會被困咗喺監獄，唔知幾時可以出返嚟。I guess I have to confess, I didn't think it would be this bad this fast. I guess I always thought he would have a chance to leave.
大家都擔心已經78歲嘅黎智英身體受唔受得住。奇福特早前獲得百幾頁黎智英親筆英文信，裏面詳細描述佢喺獄中嘅生活，之後仲出埋書。He doesn't even get to choose when the lights in his cell go on. He has no clock. He doesn't know what time it is. He has no light, so he doesn't know if it's day or night. He gets out for about 50 minutes a day for exercise. He has to do prison labor, forced labor. As last I heard, it was making envelopes. Mentally, I think he's still quite strong, and physically, obviously, he's aging and deteriorating. 信仰同埋家人嘅不離不棄，成為黎智英最大嘅支持。祈福德話，黎智英將漫長嘅禁錮視為培養心靈自由嘅修行。喺獄中有時間就會閱讀、祈禱同埋畫畫。And from everything I learned from those letters and everything I've heard, Jimmy is living as freely as he's ever been in his head spiritually. 而佢嘅遭遇亦都備受國際關注。近年佢個仔黎崇恩一直四出做國際遊說，希望聲援釋放佢爸爸。而黎智英已經連續3年獲提名諾貝爾和平獎，亦都拎過唔少嘅國際獎項。What I know is that Dad is doing the courageous thing, and he is doing the right thing. They can lock up my father, but they can't lock up the ideals he is fighting for. 如果佢出嚟嘅話，再同佢食好嘢。我諗呢種信其實係有啲非理性嘅，咁但係人係唔可能全期都係理性，有啲嘢可能比我哋想象之中嚟得圓滿嘅結果咧。即係佢係喺民主陣營裏邊係出錢出力最多嘅人一個嚟嘅，我哋唔可以唔記得佢。試問誰還未發聲？刀石樂旗誰為我成？天生有權還有心可作主，誰要認命噤聲？